啊？係咪英 P 啦？用我是哪個嘢？車神嚟啊！俾咗好多裝備喺呢個嗱，女人 bag。之後有個相機啊，但係佢而家唔影 video。喺呢度最黑啦！你阿媽我點樣睇？我教得到我。我教翻一女度啫。食邊隻？你食邊隻？ This one is Andy Filter。哦，邊度？係女仔嚟㗎啦，講係。啊。乜嘢啦？真係神。識加個 nude 咯。請注意，以下畫面同拍攝者本人一樣，偶爾失控，經常歪斜，但並非技術問題，而係王家衛式嘅傾斜美學。排骨，我食咖喱啦，咖喱米粉啊，麥雞絲嘛，麥雞冇呢啲佢由於價錢對佢荷包嚟講唔算靚仔，所以佢揀咗糯米雞同點心。食飽後，佢行過發現雞腳在此。隔離本山66 corner 對面嘅停車位需要支援100個衝鋒隊。平時佢最中意拍啲無厘頭嘢，仲要加埋幻想，你睇下佢嘅畫工，簡直笑死街坊啊！好啦，螞蟻嘅故事告一段落，下一站佢哋會去邊度呢？佢哋發現雲頂半山嘅清水岩廟係一個好適合睇雲海嘅地方。企喺度，風慢慢吹過，連時間都好似行慢咗一步。冇望啦，鏡頭。邊條銅鑼廟啊？啊，標唔到啊！得意啊！得咗嘅。雞仔睇鏡頭啊！交一半價嘅10蚊啊，買20蚊嘅要我。佢老豆原本話只係一趟纜車旅程，點知喺工作人員嘅協助下，直接升級成來回體驗。講完之後，佢就話要同佛祖大將影返張相先得。喺呢度最黑啦！你阿媽我點樣睇？喺邊度？呢度最細。你而家圍呢度啊？呢度標準啊！OK，預備，1、2、3。
你一張。打隻一張。OK。你睇唔到啊？我睇唔到你嘅鏡啊。眼都蒙埋啊！嗰度啊。世上只有媽媽好，烏龜活得好周到。佢哋第一次睇到烏龜着尿片，喂，嗱嗱聲抱住影返張相啊！女仔嚟嘅啦，可能係啊！我哋帶佢睇醫生啊，做身體檢查，醫生見到兩個都係女仔。影一張啊！影張相啊！影相定影 video？小烏龜喺廟慢慢行，唔怕人，亦都冇乜防人之心。佢哋有嘅全部都係內心，俾人抱咗幾次都唔嬲，真係好 cute 啊！好啦，同龜仔影完相，佢哋繼續行，欣賞半山嘅風景。呢個真龜定假龜嚟㗎？真㗎。等陣先，佢阿哥有嘢講。好似靚個嘢。想講啲咩啊？係咪瀨我之嘢？前諗唔清楚，因為我好似瀨咗嘢。個個都話時候好蘇，個個都好驚呢粒機，但唔知用乜嘢，我翻嚟影佢成個效果係咪？我都唔知做咩，好似達唔到佢哋嗰隻，定係佢哋有嚟啲我都唔知。所以我就係兩個字想同你講，我好似瀨嘢。放大啲嘅樣先，瀨嘢樣點啊？白皮瀨嘢，所以諗清楚先買，睇清楚先買，唔好亂咁買，咪真係會瀨嘢。佢阿哥話買嘅 Kodak 賴咗嘢，但佢心入邊都忍唔住諗，自己又何嘗唔係賴咗佢阿哥嘢啦？阿哥俾佢嗰塊 ND filter， 直頭係自動喺角邊加個 vintage 㗎。跟住落嚟，佢阿哥要講解做 YouTuber 嘅裝備。而家我哋喺清水廟呢度，我哋睇下佢個裝備係咩先。拉尾呢粒係咩㗎？現住喺 Osmo 360。OK， 之後仲有咩裝備啊？Sony JVE10 打袋。仲有任何裝備我哋介紹冇啊？有，仲有一個買咗嘢嘅 cordec， 價值500皮。開嘢嚟睇下。有睇到個公仔，有咩咁抽粗嘅？好嘅，之後咧，頭先講過啦，唔使再講，買啲嘢，唔好亂咁買嘢。呢位係車神嚟嘅。車大買我車啊！車大買我車啊！車神俾咗好多裝備喺呢個嗱，女人 bag。之後有個相機啦，但係佢而家唔影 video。咦？佢老豆左行右行轉個圈做咩嘢呢？哦，原來已經1點半夠鐘食飯啦。邊啊？而家我哋上翻雲頂。我有睇到。所謂民以食為天，肚餓嗰陣，個腳好似着咗飛天靴咁，快到連影都唔見咗。
啊？廿幾蚊，廿幾蚊嚟食邊隻？你食邊隻？呢度粉唔好啊，食飽啊，食飯啊，食飯，食飯啊！雖然佢哋好肚餓，但專業判斷一啲都冇降低啊！你睇下佢老豆幾咁認真。The streets of Hong Kong have plenty. Without her laughter, life seems empty. But memories linger on every street corner, as if our love was meant for a little 食完之後，佢老豆體力即刻恢復，重新上線。我嚟影結婚嘅啦，不如而家做咩衫褲嘅？瞓得覺啊，唔到啊！ My girl from Hong Kong, where we used to park in a bar called Blotto. 我一未遮煙啊，我哋。 A love lost over the 哎我係咪行翻出嚟冇位？ girl in Hong Kong. I hope 我都未有。 我 check in 先啦，而家。而家真係未。哇！你飛我得好得啊！咩啊？啱掂邊個 check in 嘛？死女啊！死啊！大咯！係啊！點啊？我哋而家我想睇佢。 a love lost over the hill. 係啊！有啲人都俾咗佢啦，入咗去啦。真係做咩？佢想揀嘅好唔好啊？ 趁住佢屋企人 check in 酒店，嘆翻杯熱朱古力先啦，之後去睇免費節目。Thank you so much. Now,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here. I'm Dongdong. I'm from Beijing, China. Ladies and gentlemen, I'm so sorry because I'm not a girl. I'm boy. 感谢所有的朋友，谢谢大家，再次掌声鼓励一下，好不好？好啦，睇完表演就繼續行下街，影下相。雲頂工作人員過來做乜呢？ This one is anti filter. Oh, filter. Yeah. This one is action cam. Yeah, small. 一張近嘅。
影完相，大家都冇電，你睇下佢就知乜嘢事啦。哎呀，要返屋企嗰陣先落大水，你睇佢幾唔開心喎。不過佢上車就瞓着咗啦。佢嘅雲頂一日遊 vlog 就到呢度啦，多謝收睇。